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12號參賽者陳嘉欣，今日唱嘅歌就係《精武門》。咁好開心可以喺 Neway 新星秀大賽攞到呢個最佳颱風同埋銀獎啦。咁其實首先我要多謝幫我伴舞嘅一班 dancers 啦。咁因為呢個比賽呢通知就好急要準備呢個決賽，所以我哋只係用咗1個禮拜時間去排呢隻舞。咁另外都要多謝我跳舞阿 Sir 可以借個場俾我，等我完成呢一個舞蹈啦。咁其實喺呢個舞蹈當中呢，我亦都參考咗好多羅志祥佢原本嘅版本嘅舞蹈嘅。喺呢一個比賽即係 rehearsal 嗰陣時呢，其實我就係想將一陣嘅表演就做得好好咁，就冇諗過要攞啲咩獎咯，係啦。咁同埋好多謝評判俾我嘅建議啦。我見到台下Angie 同埋其他幾位評判都睇得好開心，我自己都好 enjoy 好投入。希望以後再有機會喺呢啲咁大型嘅舞台上面就再表現俾大家睇，同埋俾大家聽到我嘅歌聲啦。多謝。